將臨期靈修默想由基督教香港崇真會培訓部提供資料。2025年12月9日第10天，主題悔改，題目尋回生命的光。經文詩篇38篇9至12節。主啊，我的心願都在你面前，我的嘆息不向你隱瞞。我心跳動，我力衰微，連我眼中的光也沒有了。我的糧憑密友，因我的災病都躲在旁邊站着。我的親戚本家也遠遠嘅站立，那尋索我命的設下網羅，那想要害我的口出惡言，終日思想詭計。大衛知道，因為犯罪，連心中嘅光都熄滅咗，人生走到低谷，冇出路。正如達木德書裏邊所言，心麻比木麻更可怕。喺大衛犯罪嘅過程裏邊，佢睇唔到神，唔敏銳別人嘅感受，都摸唔透自己嘅心思，只係一路滿足自己嘅慾望裏邊走。大衛確實係犯咗罪，神透過先知指責佢，佢冇再逃避去面對神、自己同埋神嘅子民。佢一個心願就係回到神嘅面前，唔再隱瞞，係向神完全嘅傾訴。佢帶住嘆息、唏噓、失落、懊悔嘅心情，佢好想返到從前同神同人嘅美好關係。最影響咗我哋每一方面，而且好似揮之不去嘅罪就係咁難去對付。呢一種嘅光景，我哋只能夠找住神，唔放棄神為我哋嘅出路。神係我哋嘅拯救，係我哋嘅幫助。神係我哋嘅神，佢唔會丟棄我哋。詩歌他救了我嘅歌詞咁樣講：以前我迷失在罪途，輕慢主愛，遠離公義正路，他救了我，從罪中釋放我，在各各他為我付上代價，我一切罪主已完全赦宥，使我黑夜變為白晝。喺我哋嘅禱告裏邊，我哋千祈唔好只係剩翻嗰啲滔天罪行嗰種嘅不安回憶啊！我哋總係要被捉翻住入去一個拯救嘅行動，就將我哋所有嘅關係恢復到去到神嘅愛裏邊。默想問題：你個光係幾時變得暗淡㗎？我哋祈禱，神啊，求你幫助我哋懂得依照你嘅意思為罪憂傷，誠心悔改，以致經歷生命嘅改變。阿們。